大家好，今天是12月21日，冬至，距离圣诞节很快了，距离这个12月的期指结算更加也都快了。咁喺呢点入边咧，我需要讲讲呢个频道推出嚟之后咧，一路都有啲嘢系调整紧、改紧嘅。咁譬如好似以前咧，就系所有股咧都系我拣出嚟嘅。咁后来咧，我就会系有啲听众佢想问一下啲股票，咁因此我就改咗。有一个时期咧，我系最高嘅时咧系搭咗20只股票嘅。咁即系嗰时又觉得咧，搭20只股票咧又太快，又冇乜用，因为只系讲咗价位收工啦，咁样样又唔系几好。因此我而家出翻嚟咧，又系照翻以前咁样，我会搭投资者5只股票，然之后我每日都会推介1只股票。咁如果真正有投资者问嘅股票多啲啲嘅话咧，我会喺另一度嘅地方，即系最后结尾嗰时。是用一個表列的形式，那我不說了，只是說表列出來的，那變成有些投資者他可以去看看問一問，因為投資者可以問得來的時鐘都是有幾樣東西心急。那如果排隊的話，就即好像這個在醫務衛生署排10、20先檢測的話，就死鬼了，個人個股票升鬼了跌鬼了。所以如果遇到這個問題的話，我不緊要，那那時候我就會選一些不是那麼多的即係咁多人關注嗰啲咧，即係少少，即係比較少眾啲股票，我就喺個表度列出嚟。咁啊，表度列出嚟可以好多噶，一日列100隻都得噶，冇問題噶。所以即管大家嚟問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咁嘅情況之中咧，就會變咗有每一個人問嘅嚟都係心急嘅。咁心急，如果我又處理唔到心急呢個問題，咁你就會好覺得你鬧我噶。咁啊，夜晚瞓唔著覺仲死，不如我即係做多啲啲，另外用多1、2個鐘頭解決咗你心急嘅問題，所以希望你唔好鬧我。咁喺呢點就咁樣啦，好唔好啊？咁亦都有個朋友會問咧，就話：喂，點解你推介嘅股票都係升嘅？升咗你先推介？哎呀，阿哥啊，真係好簡單講，我哋買股票咧係有兩種嘅係策略，一種咧我哋啲小投資者，我哋唔係大投資者啊。大投資者就越買越跌嘅，咁我諗諗，我哋有幾多注本錢去買貨咧？10注、3注、2注，如果就算有3注本錢啊，我話俾你知，每隔10% 先落1注嘅話，哇！嗰啲股票已經跌咗30%，你仲要走去入貨，真係唔制得過啊！唔制得過啦嘛，你鬧咗我好多先啦。咁所以我個策略，凡係我推介嗰啲咧，我一定見到佢有異動，想喐啦，想喐啦，喐啦，或者已經真正喐咗噶啦，咁佢再推介。例如，我曾經喺好早之前推介過，依個係3800，係依個係呢個音源一依個光伏咁樣嘅。推介時一定係3毫子、4毫子度，佢而家升到去個幾啦，咁。我3毫子、4毫子，佢已經升咗咯，追唔追咧？我好似我記得當時講啊，我話我睇佢上埋到7毫子嘅。咁如果你係3毫幾先買，你7毫子，你咪自己計咯，制唔制得過咯？制得過嘅你咪試下咯。嗱，好似我今日推介有一隻嘅50汽車，我推介時佢仲係1.4毫幾啊，一個鐘頭之後，而家佢已經去到1.5毫幾啦。咁點搞咧？我等下再詳細講講。所以在這點裏面，我希望大家朋友要知道有一件事，我是會去到有異動的我才會去推介的。沒有異動的那些，即是坐在那裡不動，一直平肩王做什麼呢？例如好像我最近推介的就是一個是中移動這樣，我推介了2次而已，一次就說它50元去到60元，那次買一串，跟著之後我就說，它會跌下來了，跌到下來我都不知道跌到多少，可能跌到係42度，可能跌落嚟41度。咁真係就前日上個禮拜五佢升咗上嚟，我先再推介。嗱，今日佢落翻啲，咁我又覺得佢應該係可能會好嘅日後。咁嗰啲咧就另外再諗啦，好嘛？咁所以希望咧就大家要留意一樣嘢，我只係每日係推介一隻，其他嗰5隻咧係答投資者嘅問題嘅。咁投資嘅問題咧，大家可以跟，可以唔跟。
因為點解？通常都係佢自己心有個係結喺度，想得到。咁究竟係咪佢個結又係你嘅結咧？咁我唔知道嘅。不過大家可以去參考。所以呢啲嘅價格咧，我都會係喺最後最後嘅時咧，係有個表列出嚟。咁大家可以咧作為參考下就係、是、啦。我再一次提出我嘅提議，只係一個嘅係俾大家參考嘅啫。唔好認為我嘅嘢就一定會啱曬，我係可以錯嘅，凡人都有錯。我唔係大户，我點知道大户諗乜啫？我只係估佢嘅手影啫嘛，可以估錯嘅咋，好嘛？好啦，跟住睇睇十二月嘅期貨期指，我成日都講啦，265啦，佢真係反死你噶，就喺嗰度喐嚟喐去咁樣。咁今次咧就係、是、上面嘅阻力咧都係265至270。下面咧262，好嘛？嗱，咁啊呢個日線圖度咧，六個月日線圖咧，你見到佢就喺呢個嘅係保利加通道嘅中軸下面喐緊，真佢波動幅度好窄嘅，咁窄嗰樣嘢咧，你唔好真定算佢真係跌穿咗咧，佢就會做。如果佢真係咁窄，而一跌穿咗之後咧，佢應該撐撐撐撐撐撐你三日就落去拉闊翻保利加通道嘅。如果不能夠拉闊到咁樣咧，嗰、那個係假跌，所以唔好話喂，你話短期支持262啊嘛，咁26199我就沽佢啦。點解佢撲翻上嚟嘅？唉，呢、這個世界就係因為你一定要睇喺呢啲嘅時鐘，就係海軍鬥水兵，每日每人咧出多隻腳咧就可以扭轉戰局嘅。呢啲就唔係，呢啲叫大石砸死蟹。你點撐你都撐唔到嘅，佢一定會升嘅。咁所以而家呢啲咧就屬於呢個拉緊嘅拉鋸嘅局面，係拔河喺中間嘅喐嚟喐去，有邊緊再係哎一聲咁咯，就去咗嗰邊嘅。即係哎一聲去咗嗰邊之後，就可能哎一聲又俾人哋拉翻翻轉頭。所以如果呢啲嘅話咧，如果佢真跌穿嘅話，真跌穿嘅話，佢跟住應該係層層層層你幾日，就確定咗嗰個係走勢。如果不是的話，這個我只是講就話買賣兩閒觀望好了。有投資問有一隻叫益和控股，我相信大家的投資者都不知道這隻做什麼鬼。我真的益和控股833 833而已，833怎麼知道呢？那他們做什麼呢？他們做模具的，模具的是充，即是充模那些，做這個塑膠機等等東西。咁佢最近咧真系升咗，由3毫子升到7毫子，哇！唔讲得少，呢、這个都升咗一倍。咁你会点做咧？咁睇睇，佢市盈率又唔系好贵，22倍，贵啲啲嘅，贵啲啲。因为你工业股应该系得呢个系15倍已经好咩噶啦？可能佢最近因为佢升咗上去嘛，咪贵咗咯。啊，如果唔系嘅话，佢3毫子咪平咧。不过息率就4厘。日線圖上面咧，佢咁嗱，呢個朋友問我唔知佢咩價位買，我唔知佢咩嘢。不過我睇完之後，我就覺得原來咧呢、這個股票咧都有啲基金揸佢嘅，基金咧揸咗嘅大約13% 度。嗱，如果基金揸你13% 股嘅話咧，算唔少噶。呢一啲咁嘅股票，你聞之未聞，而知都有人去揸佢嘅話咧，一定係有基金咧係做過研究。是不是？当然由于他们这些蚊之股，你又不会想着大摩啊、摩啊、这个高盛啊那些去揸他的、啊。不过有只叫 Invesco, 算啦、啊。有只 FL, 他都是啦，都是算，即是不用太压的是基金啦。那在这点的时候他揸了他大概10%的话，那我就觉得他们这些可能在这里炒着一些东西。那大家咪睇睇跟唔跟咯，我就覺得冇問題嘅。如果你跟嘅話，睇食緊嘅指示位咯。唔知噶，你可能到時之中砰砰砰佢係真係升鬼咗上去嘅。因為點解冇模具嘅嘢啦？嗱，我又講翻啦，呢度拉到好窄，唔好似呢個棋子嗰度咁樣咯。突然之間衝上去，嗱裂口衝出嘅，而家跟住上再上，咁佢咪上咯，咪拉闊咗個通道咯。嗱，呢個好典型嘅係俾翻大家睇。旗子那裡拉到一個豬嘴出來，這個就是
抑和控股就咩啦？拉到個豬嘴咁出嚟之後，如果佢升嘅，砰一聲咁就上咗。嗱，佢當然咧一跌又會咁跌翻啦。所以通常佢升或者跌咧，一定會有一個裂口俾你去到，就確定咗個方向。咁嗰陣時先大家先再跟就得噶啦。咁呢個不過而家已經講係已經太遲啦，係咪啊？因為呢個咧我都冇乜留意到。咁啊有個讀者提出嚟嗱，所以其實喺現在而家呢個係有好多股票咧係好低殘嘅。一隻呢個工業股做緊呢個模具嘅，當然啦，上半年嗰個業績梗係唔係幾好嘅。不過而家能夠佢有四厘息嘅話，喂，你仲想點啊？係咪啊？咁所以呢啲就係一定要睇住咧，就係話即係有大佬跟住嘅，我咪跟佢咯。好啦，建設銀行咁呢都好簡單啦，係人都知嘅股票，你都唔使知唔知有冇大佬跟佢，一定有基金買佢啦。咁你睇嚟就多餘啦，基金買佢就問題你自己睇佢嘅價格啦，啊。咁你話即係有冇啲嘅大手買賣啊？咁樣嘢一定有大手買賣嘅，啊，因為呢個喺呢個建，即係喺呢個經濟通嘅定義咧，大手買賣就係超過100萬蚊一手一手一攞貨嗰啲就叫大手買賣。我哋好少可能100萬去買一攞貨啊，係咪？即係佢一次個交易100萬喎，唔係全部交易100萬喎，啊，一手冚你100萬喎。咁我哋都幾少一手冚落都幾萬嘅啫嘛。咁佢而家呢度咧？是一定会有多大手买卖多的。问题就是你要看建设银行怎么看，喂四倍几 PE, 六厘息，那你想怎么办，这些银行会不会执笠呢？你怕外国有些细银银行执笠，香港有些细银银行执笠，你都不用怕这些大国企银行执笠啦。所以它有四厘几，四即有成六厘息给你，那你为什么不会想呢？匯豐俾你有幾多咧？都應該冇嘛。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中咧，佢落翻嚟呢個保利交通道嘅中軸，或者落翻嚟保利交通道嘅底部，都其實都可以諗諗嘅。所以而家你咪可以睇睇咯。咁究竟你後呢個5.5啊，一5.4啊，一5.3啊，一唔好啦，我5.55我就已經吸納啊。大家決定。不過我係覺得你一定要等佢有反彈先。一定有反彈先，咁呢個咧，我睇佢反彈嘅選數真係幾難彈住嘅。咁唯一一件事咧，起呢，因為呢個彈咧要向上面咁多啊嘛，力度唔係好夠，所以我就會向嚟向底下睇。好似呢個係中移動啫嘛，中移動係底部彈上去嘅啫，唔係升穿呢度。升穿呢度，我梗係再繼續追望呢度啦。華潤水泥，華潤水泥都係一啲大價股，所以一般嚟講咧。呢啲咁嘅基金買賣咧，可以參考，亦都一定啊多人哋去買賣噶啦。問題你睇佢價格。嗱，華潤水泥咧，我就認為咧，一定就唔可以係去咁暫時買賣住嘅，一定只有觀望。點解咧？呢個樣唔好嘛。你睇跌穿咗呢度保利交通，你繼續垂落去，完全冇覺得可以回頭跡象。息率係高嘅7厘，所以你話我就算而家呢個買咗。怎麼做呢？我抓住他收7厘息咯，不過我不抵嘛，可能，因為為什麼？他可能呢，他現在8.9，那我估他呢，那我估他可能衰跌，就估他呢，就可能6.5至7.5，會不會去到那裡我不知道，不過現在來到這裡，他似乎是想打橫行，那所以你如果你真正要就是說，啊，我是不是要沉底什麼呢？那你真正錢多的，你就這裡就買住。等陣去到呢個7.5就買住，6.5就買住啦。嗱，三注資金，而家8.9啊嚇。你落到咁多嘅時候，哇！你仲唔抵？不過你會唔會？如果你真正估計佢落7.5、6.5，你會唔會8.9買啦？係人都唔會啦。不過我就睇，因為個周線圖上個樣真係唔好，係咪？嗱，咁樣跌落嚟，同埋一樣嘢，唔單止華潤水泥個樣唔好。連安徽海螺的樣子都不好，很多水泥股的樣子不好，那我就要看，喂，是不是大圍形勢不是挺好呢？是對的，喂，現在冬冰天雪地，開什麼工呢？沒有工開就沒有貨賣啦，沒有貨賣的話，我是不是起碼等到它，唉，立春之後才再想想它呢？這個我這樣看，啊，大家去看看，看看，啊，看看就是怎樣考慮了，因為供奉理業我曾經建議過呢只股票咧，係可以獲利嘅。咁有個朋友話：，哎呀，佢聽我講，佢獲利咗啦。
咁之后跟住佢又升高喎，点搞咧？咁第一嗱，明白有几样嘢要同大家解释。供奉利入喺预期市盈率系啲156倍啊，现在佢嘅市盈率咧，现在计佢咩？佢系200几倍啊，派息系派0.07厘啊，你点去睇咧？如果去到呢啲位嘅话，可以考虑，即系佢已经升咗好多啦嘛，升咗几个礼拜啊，哇，超过10个礼拜啊！当然佢系可以继续升嘅，因为而家呢啲当炒股啊嘛。咁之但系问题，会唔会佢已经突穿咗日线图嘅系保利加通道嘅上轴之后咧？呢、這个会唔会开始系慢慢好似呢度突穿咗之后，过2-3个礼拜佢就会回翻落嚟咧？呢、這个我觉得佢几时可以沉顶噶？若然佢真系一个沉顶嘅话，你倒翻落嚟，咁我点做咧？冇问题噶，你可以慢慢去睇下。嗱，我又始终觉得有样嘢，你作为做汽车业嘅电池，系咪真真正正嘅系好需要嘅咧？我真正唔知，因为现在电池业嘅发展，有人讲话用太阳能，有人讲话用氢气，有人讲用其他钴，因为科技嘅进步系真正啊，好得人惊嘅。你唔系一定喺未来嘅电池，未来啊嘅电池嘅需要嘅。一旦是被人哋係覺得係甩咗佢嘅話，咁就有個問題。所以我覺得買都好，一定要跟住嗰個嘅就係話，凡係佢一路升上冇所謂，你推高嗰個嘅係呢個嘅係你嗰個資產價位。嗱，我又再講一點，大家汽車車胎，你點去睇一個汽車車胎咧？凡係汽車必然有4个胎啦，係咪？是啊，是一定有4个胎啊，不可能第四汽车车胎不是今时我们见到的汽车车胎。我们今时所有汽车车胎都是要充气的，未来的汽车车胎是可以完全不充气的，不充气的，是一个有钢片弹住的轮轴的车胎来的。我农场有些的是猫仔，那个车胎不充气的。为什么不充气啊？因为充气的话，起到这个工地上面喐来喐去，用什么吉穿了那个车胎，那就爆胎咯。我农场有个猫仔是实胎来的，即是全狗都是胶来的。那起到个好处什么？不会爆胎咯。所以呢，在这点里面呢，大家看一个所谓新科技，你經常係真的要留意一下新科技，很多時候會受到一啲嘅係所謂政策嘅影響。阿爺嘅取態，舉個例，當螞蟻係遇到呢個咁樣話，呢個等等被取消咗，我已經話嗱，呢個一定影響到呢個其他所有嘅係呢啲嘅係新興股塊嘅，因為阿爺咧係唔中意大家用一個係網上的借貸而吃了傳統銀行的借貸業。所以呢，今天你看到17000間都說將那些微貸的東西有些東西下架，為什麼？根本你是吃了別人的灰色地帶去賺錢而已。你如果吃得太多的話，阿爺就說那其他人怎麼辦？不要忘記中國是一個社會主義國家，姓社的不是一定要共平產，不過是需要有些不可以獨食，而且還要獨食到人家沒得吃，這個阿爺一定不讓你，因為這是中國是有中國社會有中國特色的社會經濟主義，記住這點。好了，再跟著講中信證券。有朋友問，喂，我曾經講過話明年的時之中我會看證券股好，咁中信證券值唔值得睇好呢？我覺得值得睇好嘅，因為點解咧？嚟緊中國已經係開始進入一個係金融業發展嘅期間。喺呢個發展期間入邊咧，第一件事一定要搞上市，跟住咧就要搞呢個買賣。咁而家喺入邊嚟講啊，你認為國內有邊啲公司可以大到可以幫你搞到上市咧？唔緊要噶，你唔知道嘅話，你睇睇
最近有哪些公司呢上市是找哪些證券公司做的，就找那些證券公司就可以了。當他搞上市多一點的話，當他買賣多一點的話，當他等等樣的話，他就賺錢了。所以因此在這點裡面來說，中信證券第一市盈率是10倍，息率有成4厘，算不差。所以在這點裡面來說，它由現在又在寶地加通道的下方的地方，所以其實可以考慮是買的。在上方就另外要沽的了，下方這些我就認為它現在它又可以拉個豬嘴出來樣，那問題就是一定要看它幾時了。這個拉個豬嘴出來，現在在下方，上方就想著就不要買住，等它跌下來先咯，是吧？去到這裡的時鐘下方這裡，我就會覺得就它現在呢就是這個17.1。那為什麼我要17.7去買呢？沒問題的，因為為什麼？你要彈上去先咯，你不彈上去你就未動咯，你未動的話，那我怎麼知道你什麼時候去動？你可以這樣的嘛，是吧？一路這樣在這裡，那你不動上去那又怎麼辦？我現在在這裡等等等，如果是17.7的話，那我上面望它多少呢？我望它就去到這些咯，去到不很多的而已，18.3左右的而已。為什麼？它暫時還在一個豬嘴這個波動區來到移動的嘛。好了，講50汽車。50汽車呢是有中國窮佬特色的汽車。中國窮佬特色汽車。好了，我想請問，這個世界有 Rolls Royce 好鬼貴，是不是？又有些中價車，中價車裡面有中高價車 Benz BMW 等等，另外還有一些大發仔的嘛，是不是？咁點解大發仔都有，仲有韓國仔、起亞等等嘅嘢都有呢個咧？因為窮佬咧，好多時我係需要咧就買唔起咁貴嘅車。呢個50汽車，俾個圖你睇，嚇死你！呢、這個月線圖上面，佢以前咧去到2.6嘅，而家佢都4啫，都個半啫。哇！如果佢唔覺意升翻上去嗰度，咁你點樣啊？咁你話？有冇搞錯啊？又冇市盈率，又冇依個息率。嗱，喺呢個情況之中，我就唔係睇市盈率同埋依個息率，而係睇佢。喂，佢最近成交點解咁多噶？點解成交點解咁多？因為50汽車咧，你唔好睇小佢。佢原佢喺依個廣西柳州嘅嗱，除咗出棺材之外，柳州版之外，佢又出汽車啊。好啦，呢個汽車咧係好過癮嘅。有上汽通用，即其实通用汽车下帮佢合作做的。咁上汽通用点解会落嚟柳州？唔系买棺材，系同50汽车合作咧？呢间车咗原先系做拖拉机嘅啫，所以佢对于制造嗰个发动机啊等等样嘢，同埋依家啲所有咧系有一定嘅知道，一定嘅技术度。佢做嘅呢个系月线图。月线图啊，周线图唔使提啦，升咗啦。嗱，呢个咧日线图，嗱，而家啲日线图呢个记住啦，佢已经升咗三个浪噶啦，分分钟咧可以咧去到呢度升咗之后就跌翻落嚟噶。所以咧买嘅时钟唔好太呢个心急。本来我想就等你一系跌落嚟过三，一系升上去呢个一个半。我比价嘅时候一个4.9，即系咧到呢个咩咧12点嚟到已经1.5几啦。點解升得咁快呢？好簡單，你認為佢一個電動車佢賣幾多錢啦？冇冷氣嘅係28,000人仔，有冷氣係32,000。講完，係咪窮佬車啊？你買個高爾夫球車啊，都要60,000啊！咁佢一個點咧，就可以裝呢個4人，唔覺意佢拉開咗後面咧，可以裝只豬。農村係咪需要呢啲車咧？其实农村要的车就是一个兜4碌拉到喐佢，咁就点啊？所以佢咪啱使咯。咁仲有一样嘢，佢仲系一个车嚟噶嘛？咁中以后嘅电动车，以后电动车系会两极化嘅，一极咧就卖到好超平，你唔可以平得过佢嘅28,000一架车。你话啦，你买3部。
你揾兩部 iPhone 啊，或者三部 iPhone 啊，就已經買得到嚇佢一架車啦。你點啊？28,000你話佢冇冷氣唔得喎，咁好啊，咁啊32,000咯。32,000佢可以點咧？佢可以行到叉咗電，即係行150公里。150公里點啊？喂，我由呢度去元朗都26公里啫。市區代步去呢度搞唔搞掂啊？使唔使買咁貴啊？仲有細車仔一個好處就係二泊位靈活，唯一一樣嘢佢日後一定要提高個安全性。提高完個安全性，如果佢能夠好似 Volvo 咁出咗個廣告就係、是，如果有撞車，死個人一定唔係坐50汽車入邊嗰個，嗱咁就得啦。Volvo 真係用呢個嚟到做呢個嘅係宣傳廣告㗎。若然佢搞到呢樣嘢嘅話，佢就好有前途，因為你要記住全世界。想有車的窮佬是多的事，他人他拿去意大利那些巷仔裡，你找這個 YouTube 你查查50汽車，我找 YouTube 找找他，你找得到的。現在是由今年8月推出來瘋賣，一個月根本就是一車難求，可以賣幾萬架車，咁你其他嗰啲好快脆，乜乜其他嘅嘢一係都會俾低咗落去。以量產，如果佢做得到嘅話，以量產，佢真真正正贏曬你嘅，將會提示。咁當然啦，佢有個唔好處嘅就係點咧？俾你賺極都28,000，得唔得咧？咁你又唔好睇，真正好多時車企。如果啲車賣唔出嘅話，一架車真係賺你1,000嘅啫。如果28,000賺到你500,000，咁咪等於啲豪華車嘅一半嘅收益。所以喺呢點入邊嚟講咧，佢哋真係排緊隊賣車。嗱，有一樣嘢你要記住，由於佢嘅咧規格咧係低一啲，係唔可以達到國家嘅所謂嘅係補貼金額去買車嘅。補貼金額你都補我2,000+啫嘛，我使乜鬼你補貼啫？我28,000買咗啦，所以喺呢點入邊咧，真真正正你好估唔到中國人嘅智慧係去到邊度？我就係窮佬嗰度，車再唔係一個嘅係奢侈品，係個必需品。你好似你買雪櫃，你買貴嘅定買平啊？而且屋企好多人已經有架車嘅話，佢哋呢架車咧就主要做第二部車，或者係第三、二、第四部車。出去街度買市買餸，出去行下街去買件衫，好細價嘅啫。大家睇睇啊，係好鬼過癮嘅呢架車。我一睇完之後，我都咦掂喎。不過睇完個價錢之後，仲更加掂。你香港買任何嘅二手車，28,000買到咩？32,000你買到咩？你買唔到啊！好啦，跟住推介嘅股票記錄方面咧，但有啲咧係咁樣樣嘅，有啲係依個過咗個指蝕價，不過又彈翻上嚟喎，咁冇法子噶，一定係做得係穩陣啲噶，好似吉利咁咪係咯，係咪啊？我嘅21.8買20指蝕，啊佢真係跌鬼穿咗落去喎！咁跟住佢一彈翻23.1喎，咁你揸唔揸咧？我又唔敢話你叫你唔好揸，又叫唔敢叫你要揸。咁總之按照罪有指蝕就蝕咗佢，有一賺賺咗佢。咁另外咧一啲係答觀眾嘅嘢咧就係咁樣啦。嗱呢度一路咁樣講呢度咁樣嘢，佢哋股票咁大家可以咧又睇呢個問題。啊呢度仲有噶，啊咁啊再遲啲嘅時之中咧。一路會加上去，咁就可以俾大家睇到。即係到某個階段咧，呢、這個係表咧就會將之前咧耐一啲咧係刪除咗佢。我初步睇嘅咧就係喺呢度咧係先等一個禮拜嘅股票嘅建議先啦，即係啲答嘅係答一個禮拜先啦。因為到時我唔知噶嘛，因為可能有朋友佢問10隻，咁我呢度可能答你10隻噶嘛。咁就係基本係咁樣。咁希望今日大家冬至快樂。